冇咁奄尖啦。你即係又話要大，又話要這，又話要那，冚家得個7啊9斤人仔，你想出街托住啊，兄弟？你咪玩啦，唔該你做翻個人啦，整個啲好冇啊？我係自豪啊，我唔覺得有乜醜喎，你老母俾你嘅，你怕咩覺得醜麼？呢個世界上冇人完美㗎，你接受自己嘅平凡啦，你邊有咁多觀眾啫？嚇死你冇咁多觀眾㗎喎，大哥！生日祝你生日快樂，祝你生日快樂，祝你生日快樂，祝你今年生10個，奧利基麼麼噠，一支棒！生10個唔生啦，我唔腳你啊我咒人哋，我咒人哋咩麼？你有冇睇我直播㗎？我咒邊個啊？你咪傻嘅你，咒人哋嚇死！睇到我幾場直播先啦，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唉，俾你認識下啦。廣東省佛山市南海區資深鎮橫江白柏村北角2巷1號，我叫黎嘉欣，1米61，81斤。我老豆叫爛鉸剪啊，鉸剪腳。我阿嫲叫周三女，我阿嫲嘅老公叫黎福林。識得你個零丁動測。我已經介紹完畢㗎，呢個就係我，係啊，你想去識我，你我歸揾我啦，阿姐隨時等你，阿姐種定啲西瓜歡迎你，呢家得。